學會八字識人，揀人唔使頭痕。教我哋點樣識啲有錢人啦。睇翻頭先個八字命盤，有個正財或者偏財，即係代表咗你呢一生嚟講咧，唔使缺錢啊。係啊，即係同錢嘅緣分好重。最極致嘅嗰位巨富，佢個腦裏邊咧係得錢嘅啫，個錢越多，佢就覺得冇乜所謂。做老婆都幾好喎，佢搏命揾你，我搏命使。但係專旺格咧係好容易破嘅，唔好以為咩都好啊。怎麼此話怎説？大家好啊，我係振雄師傅，嚟緊我會每個月咧都會喺呢個 YouTube 頻道裏邊咧至少開一次直播嘅。直播期間咧，我都會送出免費嘅算命名額，大家可以添加下方呢個 WhatsApp 報名參加嘅。等我幫大家知命用命，快人一步。學會八字識人，揀人唔使頭痕。Hello 大家好啊，我係振雄師傅啊。好啦，師傅。係。嗱，我哋縱觀啊，最近呢幾期，你知唔知邊期嘅播放量最好？哇！我啲 YouTube 喎點會唔知啊？梗係中女嗰期啦。係啦，咁啊，首先先多謝咁多位中女朋友對多謝我哋支持，多謝晒。好，所以我哋專門為你開通咗一檔新節目啊，就係我哋嘅八字識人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今期嘅重點咧，就係識得啲咩人咧？最緊要就係有錢人，冇錯啦。咁有錢好重要喎，師傅，快啲教下我冇錢就會頭哋。痕㗎啦。係啊，教我哋點樣識啲有錢人啦。梗係我哋一齊去手把手睇八字啦。冇問題，手玩手啊，手手玩手睇八字啊。咁師傅我知，但你要睇八字㗎啦。咁八字要先開個盤先㗎嘛。係啊。關於開盤呢件事咧，幫大家諗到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添加小助力 WhatsApp 啦，亦都可以自己去 download 翻我哋一個叫先知命局嘅 Apps。係啦。咁把你嘅呢個出生年月日時啦，撳落去，咁就可以開到盤啦。跟住我哋一步一步嚟睇。係啦。冇錯，大家準備好個盤之後咧。我哋就先請師傅話俾我哋知，好啊。我哋庫都有分好多種噶嘛，我哋先從小庫開始啦。好啦，我先講第一種啦。第一種就係食神生財、技藝致富嘅命格啦。咁啊，我哋點樣睇到呢個食神生財咧？睇翻頭先個八字命盤，你頭先開咗㗎啦嘛。咁啊，睇下你個八字命盤嗰8粒字裏邊有冇寫住食神呢個食字？冇錯。同埋有個正財或者偏財，咁啊代表咗咩咧？食神代表呢個福星啊嘛，甚至乎係有啲智慧啊、想法啊、技巧啊，甚至乎有啲一啲好創意嘅嘢，去諗到點樣去方法去揾錢。但係食神有一種性質都比較上貪舒服啊，因為事關食神佢有種舒服、享受同埋享樂嘅性質，所以變得佢會諗啲小技巧同埋方法，同埋係一啲會諗到點樣一大班人一齊同佢揾錢嘅性質啦。所以變咗呢種性質的話咧，係會比較上會揾錢嗰方面咧，都係會舒服錢居多咯。所以變咗佢揾到錢，但係難以成為大富或者巨富咯。係啊，所以你俾心機唔好咁懶啦，俾你揾晒咗要勤力啲啊！係啊，因為始終食神真係有種會有啲懶懶地咯，享樂唔夠搏啊！係啊，始終佢去到辛苦到某個程度的話咧，佢就好攰，停一停，唞一唞嗰種性質啦，唔夠堅毅就唔夠拼搏，所以變得咧就要一定要改善呢個缺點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咁師傅我盤冇食神喎，咁點你算啊？雙官格嘅喎，係啊。第二種就係雙官生財啦，咁啊才華變現啊！喂，好似你啲咁嘅雙官格嘅人咧，喂，成日都諗啲方法啊，甚至乎去諗好多新嘅嘢，甚至乎諗啲嘢咧會令到其他人咧覺得哇咁都俾你諗到嗰種性質嘅。哦，即係又係動腦咯。好動腦，但同食神格唔同啦。動腦咧，食神格嗰日咧，動完腦咧叫人做。我係動完腦自己做。自己做。雙官格嘅人咧都比較上會動腦筋啊，甚至乎做啲嘢好創新啊，甚至乎唔會規範去某一種情況，或者唔會規範自己係做一樣嘢嘅，所以變得你係做一啲新嘅事物啊，甚至乎係做一啲新好創意性嘅嘢咧，都會好有呢個辦法，同埋係諗到辦法呢度點樣去揾到錢嘅人嚟嘅。咁師傅，我好似我呢啲雙官格咧，係比較從事咩行業比較啱？喂，雙官格咧係口才係特別叻嘅喎。咁我而家好啱咯。啱啊，啱晒啦，最已經
最啱佢咧。其實貼近啊雙官格嘅人咧講嘢啊，甚至乎口才啊，甚至乎係屬於多種語言嘅人。所以變咗雙官格嘅人咧，學多種語言咧係特別快啲，同埋特別叻啲嘅。所以呢啲咧嗱，雙官格咧可以去做一啲網紅啊、拍片啊，係啊，甚至乎娛樂事業都好啱嘅。因為事關我又可以做呢個廣東話版啊，呢個普通話版啊，仲有呢個仲有咩重慶話版啊。係啊，只有你諗唔到嘅，冇我做唔到嘅。係啊，所以變咗雙官格咧係諗到好多辦法，甚至乎講嘢好叻嘅人啊。咁除咗我哋2種啦，仲有冇第3種啊？第3種咧係財星合入主啊！嚇咩叫財星合入主咧？即是我哋嘅陽日光係會合翻呢個財星嘅。只有5個天干咧的話咧係甲丙戊庚寅。好，大家睇下呢個表裏邊咧，大家睇到呢個陽日光咧，你嘅自己如果係呢個甲丙戊庚寅咧，就會喺月光或者係時光裏邊咧係合到呢幾個字的話咧，代表咗係財星合日主啊！咁所以變咗呢5個日元的話咧，係同錢咧係好有緣分嘅，即係代表咗你呢一生嚟講咧就唔使擔心，唔使缺錢啊！唔使缺錢啊！你永遠咧好似洗完之後咧，硬係咧啲錢咧又自埋嚟㗎啦，係啊，即係同錢嘅緣分好重。哇！真係咁啊，呢5種日元的話咧，係俾心機揾錢的話咧，佢亦都係會增加財富嘅。但係因為天干嚟講見財的話咧，佢個生性啊或者使錢嗰方面咧都冇乜理財觀念嘅。咁啊，所以變咗陽日元係好啊，但係合咗呢個財星的話咧，就會比較上錢嗰方面咧需要謹慎啲同埋改善一下啦。哦，即係相當於啲錢嚟晒啦，又使晒，又係啊嚟又使，係啊都好啊，好過冇得使啊。係咁啊，最終如果一財來財去的話，都係唔好啦。師傅佢哋使錢咁勁，咁冇理由自己慳翻啲㗎，咁諗啲辦法提升自己嘅職位啊，或者係工資咯。係啦，啱嘅，因為呢個可以等到每一年嘅流年同埋大運裏邊咧，有個印星出現咧，比較好啦。咩叫印星咧？即是生我嘅日元咯。如果佢係甲丙戊庚寅嘅，以甲為例的話咧，係水咯，丙係木咯。咁啊，印星出現的話咧，令到佢去個工作事業裏邊咧，都係會有啲升職加薪嘅跡象嘅。哦，都唔錯啊！我知你嗰句名言嘅，錢唔係慳出嚟嘅，係賺翻嚟嘅。係咯，所以雙官格嘅人咧係特別多辦法去諗揾錢嘅定方法嘅。而我就會多啲嗌佢幫我揾錢。係啊，你諗啲計仔出嚟咯，哇真係有啲冇咁懶啦你。不過唔緊要，一齊共同富裕啊嘛。係啊。咁師傅，我哋頭先講完咗我哋嘅小富格啦，咁我想了解下中富格啊，我哋 level up 啦。到呢個中富啦，咁啊中富我哋先講第一種啦，身強財旺。庫藏豐厚啊！我哋先睇翻你自己命局啦，係咪身強身弱啦？咁啊，你知唔知點樣睇身強身弱啊？嗱，身強身弱呢件事咧，如果要講嘅咧，真係要單獨出期啦。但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你哋可以添加我哋師傅做你嗰 set 啊，可以去諮詢翻我哋嘅同師傅啦。咁所以變咗身強財旺咧，代表咗你個身強命啦，身強即係生我嘅日元，甚至乎都係同我嘅日元嘅五行會比較上多啲啦。咁啊，即係所以定為係身強啦。如果身強去克財，咁啊，即使我要攞錢啊、揾錢啊嗰方面咧，係容易好多，甚至乎比起別人的話咧，揾錢能力都強好多嘅。所以呢種命局嘅人咧，比較上會容易得心應手啦，甚至乎揾錢嗰方面咧係主動性強好多，甚至乎係會容易係啲錢咧係會容易得到好多添喎。咁係咪即係師傅身強入邊又有正財偏財嗰啲，係咪就已經屬於旺㗎啦咧？係啊，因為事關佢自己嘅五行又比較多啲啦，所以佢去爭取奪財嗰方面咧，都係會比較上進取心同埋係積極性會強好多。所以呢啲命的話咧，如果去做生意啊，或者係做銷售啊，或者甚至乎係幫公司去開創打拼的話咧，佢個鬥心同埋係積極心會進取好多啊！咁我所以變咗佢打工仔的話咧，佢會容易升職加薪咯。做生意的話咧，佢又會比起同行嚟講咧，都會比較上會進取好多啊，甚至乎鬥心強好多啊。所以變得佢揾錢嗰方面咧，都會係嗰個心態上會強好多咯。嗱，安娜，你有冇發現點解呢個係中富又會比我哋前面嗰啲係小富犀利啊？因為想滿足呢個八字咧，起碼咧要有印星啦，係啊，夠比劫啦，仲要有財星。而頭先我哋講嘅小富咧冇咁苛刻，係啊。
所以變咗條件上咧，呢個係中富啦，有呢個係啊新強，再有財旺的話咧，所以變得咧佢會條件上咧就要高啲同埋多啲，所以揾嘅錢嗰方面咧，比起頭先小富咧係大啲嘅。係啊，咁怪唔之得啦！呢個世界上嘅財富都係喺少部分人手上。係啦，一陣仲有大富添。係啊，咁我哋先再講係呢個中富嘅第二種先啦。咁啊第二種就係財官雙生啊，五行流通啊。嗱，最緊要咧，因為財官咧代表錢同埋地位啊嘛。係財係代表錢，官星係代表身份同地位喎。即係有錢有權。有錢有權，但係要仲有呢個五行流通啊。哦，師傅我明你意思，即係我呢個命盤度咧，首先有官同財啦，係啊，其次我仲要個8個字入邊金木水火土都要有，先可以流通。因為事關咧，你有財星有官星，代表有錢有地位啫。但係你都有印星，即係生個日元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呢個係食神或者傷官啦，係。如果唔係的話咧，你冇呢個通關個作用的話咧，咁啊變咗你欠一不可啊。哦。哇，咁仲難，越嚟越難啦。係咯，你要金木水火土全部齊，仲要有印有財。係啊，因為有印有官。因為陣有財生官，官又生翻印，印又生翻自己，咁所以先至可以你去揾到錢有地位，咁啊再加上新嘅貴人力，咁啊先至可以升職加薪，甚至乎喺呢個商場上、市場上先係有身份同地位咯。啊，師傅，按照你咁講法咧，其實喺我哋呢個現實生活中咧，嗰啲好成功嘅呢啲有地位嘅人啦，比如話商人啦或者政界，佢都係好八面玲瓏嗰種感覺，即係佢咩方面都有面面俱到，可能就係因為佢唔成個八字入邊咩五行都有。嚇，咩都五行有都齊全啦，圓滑啦，平衡啦，甚至乎佢唔會側埋一邊的話咧，佢都會係有種面面俱圓咁嘅情況。咁師傅有冇第三種？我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成為第三種。好啦，咁啊第三種梗係唔係雙官格啦，第三種係見六格嘅。見六格嘅人咧，即是代表咗你嘅日元同嘅月支係同五行同陰陽咯，臨官位咯，即係係啦，所以變咗稱之為見六格啦。咁啊見六格嘅人咧，個進取心同埋積極心佢強好多嘅，甚至乎係自信同埋自我都強好多嘅。好多時咧都唔會聽人講，成功與否都係自己去承擔啊。所以變咗呢種人咧，即係話咧自信心好強，你任何嘢的話咧，佢覺得都冇嘢難到佢咁嘅情況。哇！即係咁抗壓能力都好強。即係有一句話講得好就係點解佢可以賺到錢？因為風浪越大，魚越貴。係啦，係啊，所以呢一種人咧的話咧，覺得冇嘢難到佢，自信心強啊嘛，甚至乎好愛面子，甚至乎係自我唔輸得，所以呢種鬥心咪強咯。所以變咗中富嘅人咧，見六格的話咧，個進取心啊、鬥心啊、事心啊，都係唔輸得咁嘅心態。即係佢永遠不甘於落人於後。係啊，所以佢就要贏，我要贏，然之後就搏命去做。係啊，打工仔嘅佢就會係好多同級嚟講咧，覺得要進取心，積極嘅，甚至乎唔會諗住點樣去貪舒服啊，唔會諗住點樣偷雞啊，唔會嘅。咁其實即係按大家咁講啦，咁我覺得呢個見六格咧，佢都好似一把雙刃劍，因為佢足夠嘅自我喎。咁係即係要配翻個好靚嘅大運，因為佢咁樣自我啦，比較過於上進啦，有啲剛愎自用。因為佢就成功，因為可能大家都憎佢，佢就冇得成功。係啊，所以見六格嘅人咧，有其他嘅字同埋其他嘅十神咧去配合的話咧，佢就會好容易成功，或者甚至乎得心應手咯。咁如果唔係的話，冇其他字嘅配合的話咧，咁就變咗係人真㗎啦。哦，好啦，最後就係我哋最極致嘅嗰位，第三種巨富。巨富啊，好啦，巨富一定係好有錢啦，個格局一定係好特別啦。係。我首先搶師傅一步，教大家個睇巨富嘅，係好簡單，八字本都唔使開。點樣睇？睇呢度。呢啲唔係巨富，唔係中富，係小富。小富係啦，咁啊好啦，我哋先講第一種先啦。第一種嚟嘅咧，從財格。從財格嘅意思咧，佢個月支係正財或者偏財。而佢個格局裏邊咧係冇新我嘅五行，佢稱之為從財格啦。哇，都好苛刻喎！好苛刻啦，因為事關咧佢冇新我嘅五行啦，即係冇貴人力啦，冇貴人嚟幫佢的話咧，佢只能夠靠自己搏命去揾錢，但係係一個極度辛苦揾錢嘅命啊！咁啊，所以變咗呢種人咧係不斷咁打拼，失敗再打拼，失敗再嚟過嗰種人嚟嘅。咁係咪可以理解成為咗錢已經失去咗自我啊？咁係啊，所以變咗呢種命的話咧，如果行比劫大運，即係行比
比肩啊，或者劫財大運咧，佢就會幫手啊，助力裏邊咧大好多的話咧，佢會好容易揾錢，同埋揾錢能力強咗好多咁情況啊。喂，師傅啊，你講咁嘅人咧，即係我唔知佢係咪呢個格啦，但係你講呢種狀況咧，咁我知道一啲有錢人係好似嘅，咁係邊個咧？係嗰個巴菲特。你知唔知巴菲特每日佢嘅早餐都只係食一個 M 記嘅嗰個包，最平嗰個包。如果今日股市漲咗咧，佢就會喺個包度夾多一塊漢堡扒。哦，咁點解咧？點解係咁嘅從財格咧？因為咧佢就係咩都唔諗，佢只諗賺錢，佢覺得食乜都係冇所謂嘅，就食啲平嘢算數。哦，因為成日佢個腦裏邊咧係得錢嘅啫，個錢越多佢就覺得係都冇乜所謂，但係佢就中意揾錢。哇！咁呢啲人做佢老婆都幾好喎，佢搏命揾你，我搏命使。係啊，佢嗰啲衫啊咩啊，即係都係其他人幫佢負責，佢有助理噶嘛，即係佢腦入邊唔諗其他嘢嘅，我唔諗食乜嘅，咁啊除咗早餐冇辦法啦，自己屋企出發，咁啊買個最快嘅嗰啲得來速 M 記嗰啲車載餐廳，就食個最平嘅就算數啦。咁但係都要睇翻佢個夫妻宮嘅。我哋睇佢捨唔捨得為我使錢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係從財啫，咁啊夫妻宮唔好嘅都會有啲變化嘅。好，師傅咁講完呢個好撩楞嘅格局啦，咁啊有冇更加難達成嘅巨富格局啊？我哋第二種暴富嘅格局咧就係專旺格啦。哇！呢種專旺格咧係會特別啲喎，同頭先嗰個從財格就唔同啦。從財格咧係冇生我嘅五行，冇同我嘅五行。咁啊專旺格咧就係啲咩啊？只有生我同同我嘅五行。係啊，調翻轉啊，所以變得咧專旺格得全部係我自己嘅，同埋生我自己，所以變得冇我生。冇我克，冇克我嘅五行，所以變得咧呢一種專旺格咧係得兩種五行嘅。嘅師傅考唔到嘅，咁啊只有你嚟講啊，只有同我個五行同埋生我五行。係啊，咁比如話我係水命，係咁我成個八字入邊就只有金同埋水。係啦，啱啦。如果我係土命嘅話，我就要全部都係火或者係土。係啦，啱啦，所以專旺格係得兩種五行嘅啫。呢種人嘅性格太過專制，同埋係太過自我啊，即係代表咗佢得自己啫。即係冇乜人諗人感受啊，甚至乎係有一種超級霸王咁嘅情況。咁所以變咗呢種人咧，冇諗人哋啊，或者甚至乎唔會顧及其他人啊，因為事關係得我自己，同埋係生我嘅五行，所以變得佢又自己諗揾錢就係諗揾錢，唔會諗下點樣去安排啊，為他人着想啊，甚至乎係幫下其他人。冇呢樣嘢，所以變得呢種人咧個進取心同埋積極心咧係特別強，因為佢係要得到的話咧，要得到為止啊。但係專旺格咧係好容易破格嘅。係啊，係啦，唔好以為咩都好啊。怎麼此話怎説？因為事關咧，如果佢專旺的話，再嚟更加多生我同埋同我嘅五行咧，佢就會係破格，同埋係好容易係一倒不起嘅。哦，即係如果譬如話流年又遇到咗。生我，再生我，再遇到土同埋火，係啦，咁就破咗格啦。一破咗格的話咧，因為事關佢再太多生我同埋同我嘅五行的話咧，咁啊佢更加之會容易會損失人和啦，甚至乎財運嗰方面咧，都係好容易會輸好多啊！因為事關佢本身嘅人際關係唔好啦嘛。啲人好憎佢噶嘛，好當佢個行運當旺嘅陣時啊，啲人又好啦，睇你面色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揾到錢啊嘛，你勁啊嘛。嗱，如果係一行緊嘅衰運，再嚟一個身旺佢同埋同我嘅五行的話咧，令到佢更加之強旺爆煲嘅情況之下咧，哇！身邊啲人仲一沉百踩啊！係啊，咁啊，因為佢即係行得太緊要係啊，太過霸道啊，係啊，所以變咗呢種專旺格的話咧，要小心啲人際關係同埋人和咯。其實我哋知道自己嘅命格啦，咁呢個命格已經係定咗啦嘛。咁我哋知命就要用命咁啊。雖然啦好正啦，我哋講緊呢幾個巨富嘅命，咁啊大家都一定要去妥善格同埋專旺格啊嘛，要妥善處理自己啲人際關係，唔好因為自己好有錢就好把爆好串，得罪好多人。所以咧咩命格都好啊，小富又好，中富又好，咁啊巨富都好啊，人際關係啊、人和啊，對多啲人好的話咧，其實都自己都會開心好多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如果知道自己係咁樣嘅命格咧，一定要根據自己嘅性格去做翻調整啦。如果觀眾朋友咧唔知道自己嘅命格或者係未睇得明咧，都唔緊要㗎，可以添加我哋師傅小助理嘅 WhatsApp，等師傅幫你一對一咁改善運程。係啊，好，咁今日嘅節目咧就係我哋八字識日嘅第一期啦。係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哋仲會做更多嘅八字識日系列。大家對識邊種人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去我哋嘅評論區留言，我哋後面就會去講到。咁你哋要記得我哋嘅 slogan，學會八字識人，揀人唔使頭痕。
今日節目到呢度啦，拜拜。